到第5題啦，咁就講緊咧係一個嘅生產線上面啦。咁啊，每平方米嘅一件衣服咧，咁啊會出現到嘅一個缺口啦，或者裂口咧嘅數目啦，係會跟從一個平均值係0.16嘅帕松分佈。咁咧就係啦，如果而家咧係一個嘅9平方米嘅一件衫裏面啦，咁咧就係啦，如果係有最多2個缺口咧，咁就叫做 acceptable 嘅，咁否則就叫做 not acceptable 啦。A part 就要你去揾翻咧，如果係一個嘅9平方米嘅衫上面咧，嗰個嘅缺口數目嘅 SD 係幾多？咁啊 A part 嚟講都唔難啦。咁我哋可以咧，首先咧就可以去諗翻咧，就係啦，如果你而家切翻 X 啦，叫做係個平均值先。咁啊，但係咧要留意翻係喺一個嘅9平方米上面嘅。咁你會知道咧，就係咧，其實而家呢一個嘅平均值咧，係會跟從緊一個帕松分佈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嘅平均值咧，留意翻係0.16乘9啊，因為你而家係每平方米係0.16啊嘛。咁但係你而家係9平方米，咁所以佢係1.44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嘅 SD 咧，嗰個嘅 standard deviation 咧，咁就會係開方1.44啦。咁亦都即係1.2嚟嘅，咁啊成功咧做到個 A part。